我啱啱落車啦，打滴滴過嚟咁啊，大概係40分鐘到嘅啫。咁咧就由呢個酒店直接到嚟啦。咁咧就個車費係咩92蚊咁上下啦，係啦。咁啊已經到咗。咁咧而家都仲未有人有千古情，係啊。咁就而家可能要等一等啦，係啦。因為而家係8點幾，佢應該係開唔知9點幾10點係。嗱，而家仲未有人㗎，好安靜啊，成個環境。見到呢個黃飛鴻啊，黃飛鴻武館，咁就未開啊。呢度啲食肆全部都未開，呢度係食街嚟啊。等間可能過嚟呢度食就得啦。深深啊！而家就係等開門啦。咁咧就見到有晒呢個節目表啊，每個時段都有咁滯啊。呢個就係千古情嘅票價啦。咁啊最貴豪華席啦，咁我係買貴賓席嘅。咁喺美團買咧就平啲嘅。美團買嘅親子票啊，應該係319咁上下啦，係啊，一大一老啊。啱啱9點半啦，咁見到有人排隊都一齊排埋一份，準備入去。好，而家入到嚟啦，見到個噴水池，咁應該而家走去睇表演先嘅應該。喊傳就係大聲嗌啦，總之係啦。呢個我睇呢個廣州起義啊，9點半咁樣啊，裏邊。啱睇完個廣州起義啊，咁就而家睇幻影空間沉浸影院呢個。坐地下睇表演啊！頭先睇咗兩個啦，一個就係恐龍嚟嘅，咁就係一個影院啦，跟住另外一個廣州起義咧就係好似荔園咁啊，其實有啲似，即係有啲公仔又喐下喐下咁樣咧，係啦，都幾特別就都。好，而家繼續睇另外嘅嘢啦。睇呢個《聊齋驚魂》啊！有食嘢嘅餐廳啊，咁而家仲未有人食飯，因為只係10點鐘嘅，係啦，陣間應該好多。呢條街就最靚嘅一條街。另外一間餐廳啦，呢間係食啲中式嘢嘅，而家都係未有人。千古情餐廳。去呢個恐怖研究院，有啲女都唔敢入去，而家入去睇睇先。
好，啱啱睇完嗰個恐怖研究所就都幾恐怖，咁就有一個位就係有真人嘅，見到有個人真係人嚟嘅客人咁就 OK 啊，係啊。咁而家一出咧就係呢個功夫啊，2樓。呢個南海1號啊！真定假咧？呢個真。举手之劳，参与其中。冬练3球，夏练3伏。接下来这个动作，小姑娘的屁股要坐在头上，自己的屁股坐自己头上，来，坐上去，不好做。再把手打开。好。谢谢张超。台上1分钟，台下10年功，千锤百炼才有到今天的成绩。小姑娘，好好站好。两边看一看，活动活动。再增加难度，落下来，再往前叠，像叠被子一样叠下去。大家看到了，整个身体柔到极限，冰冻3尺非一日之寒。掌声再来一点。拿上一个凳子，小姑娘下腰腰花。小顺手，大家。保险买的酒啊，我买的，受益人是我。好着呢。蒙上眼睛，来，戴上帽子啊！安全第一，戴上帽子大家理解一下，毕竟是关键部位。但是原来我徒弟当马的也不戴帽子，根本不戴，现在必须要戴。原来徒弟多。懂了啊！啱啱睇完嗰個文藝表演都 OK 啊，係啊，呢個有咩跌落水？哦，跌落水。開心到跌落水啊！现场父老乡亲，有才子的作秀，来一发。很多人嫌弃瑞幸的小幸福。
贵庚啊？18。好，这贤婿说全房脸都是带红相的呀。这年龄嘛，倒与我家兄相相仿，就这长相嘛。點一個2人套餐先啊，98蚊，就係有幾個餸啊。見到咧個廚房都係炒菜出嚟，所以都 OK 其實。呢個就係98蚊嘅2人套餐啦。咁有3個餸啊，2碗湯2個飯咁樣啦，係啊。有個紅燒肉啦、茄子同埋蒸肉餅，係啊。湯。食完飯喺個餐廳裏邊睇表演。去多次南海1號，咁而家呢個繡花嘅人咧又唔同咗啦，已經轉咗啦。练着，少风不耳，快！注意了啊，白鹤亮翅。记住了。来，接着为你们再快！来，这比帅哥再加快！而家嚟睇呢個千古情嘅表演啦，咁而家2點鐘到啦。咁啊，而家喺呢個貴賓席啊，係啦，咁啊都幾正嘅個位。我带着你们的心愿。啱啱睇完呢個千古情啦，都幾好睇嘅。雖然都恰咗陣，咁你見到咧就啲人都比較多啊，其實係啊。佢連續1個鐘咁啦，1個鐘1場。而家下一場嘅人又趕入去啦。
不要最后面。啱啱去完呢個廣東千古情啊，其實都去咗成日嘅都咁咧其實都 OK 嘅呢個表演。咁佢最主要係嗰個千古情嘅表演啦。咁仲有其他啲咩廣州起義啊，嗰啲咩聊齋啊都 OK 嘅，都可以睇下嘅，係啦。咁而家就去揾啲嘢食先啊會。跟住而家嚟埋呢個味道佛山食晚飯啦，近近地都幾多人呢間嘢。生菜25蚊，呢個係牛腩魚麵啊，95% 嘅鯪魚啊啲麵，仲有一個大良炸鮮奶。好，咁食完晚飯啦，咁都 OK 好食嘅都，係啊，嗰間幾多人嘅。咁咧而家咧就再行下一條街啦，佢呢度開咗燈就咁嘅樣啊。咁咧就而家會打滴滴返酒店啦。